唱歌好叻嘅義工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咧都會唱一啲歌俾大家聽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咁一陣間咧後邊咧都有啲小朋友喎，同埋佢哋嘅家長喎，都會表演一啲節目俾你哋睇下嘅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啦。大家新年見新氣，大家歡聚笑嘻嘻，我買兒又買地。今日咧喺呢度個個都唔老嘅，我哋個個都好精靈、好活潑，我就叫做大班啦。今日嚇，我同阿小班就嚟唱一隻《牡丹亭驚夢》裏邊嘅幽溝俾各位聽，希望你哋中意。哦，多謝。一碗茅似花，丹青先知兩瀟灑。我要等書時候，明麗花知心有。曾為你練出的點點真愛，在空氣內流動。咁樣呢個樂器學咗幾耐啊？2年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俾啲掌聲佢啊！